2月1號，今朝早一起身，見到出面好大雪。check下學校個 website， 原來今日唔使返學，係4年嚟嘅第一次，好大雪，真係好大雪，好大風雪，大到架車都喐緊，喐走咗啦。呢間學校平時有小朋友喺度嘈喧巴閉，今日冇咗啦，好嘈好嘈，啲風聲閂咗隻窗都聽到嗚嗚咁樣聲，好大風。睇下棟樓幾高，又有一架車俾風吹喐咗啦，又有一架車俾風吹喐咗啦，好大風雪。